大家好，我係 Matthew 黑超。今日2022年嘅3月30號，咁今日好開心啦！我哋義工隊去咗觀塘同埋黃大仙去進行呢個抗疫包嘅包裝員嘅義務工作，咁就差唔多成40萬份啦。咁就好感激佢哋，即係喺個鏡頭背後默默嘅付出。所以呢，我想同大家先分享下少少佢哋今日嘅片段同埋相片。咁就先去片。咁睇完片啦，我哋再一次喺度感謝佢哋無私嘅付出。其實好多我哋嘅義工都係一啲專業人士，或者一啲叫做上晒岸嘅人士，即係好多都唔憂柴唔憂米，亦都係為社會作出咗好多貢獻嘅普通市民。我哋嘅義工裏邊，當然要多謝埋阿 Micky 啦，因為 Micky 今次就又係默默付出幫手哋。佢即係今日幫我踩足全日咁滯，感激佢 Micky。仲有肥仔啊，肥仔喺第二個場都好辛苦，咁感激晒咁多位啦。因為依班咧都係幫我哋香港抗疫而付出一份力嘅嗰班人咯。咁繼續講少少 Will Smith 嗰單嘢啦。尋日我就質疑咗佢，喂，依巴冚埋去啊，好似做戲咁喎，最佳男主角。跟住好多網軍走埋嚟啊，你都戇居嘅，你都霎嘅，人哋道晒歉啦，警察又查啦咁。即係咧，我真係好唔明啊！點解咁奇怪啊？道咗歉同埋警察去查，就證明咗唔可以係假嘅咧咩？係咪先？即係如果我喺網絡上面直播，無端端去打人，喺網絡上面睇緊我直播嗰個人可以報警嘅喎，一樣係有警察受理啊！或者即係好多原因，警察都要受理，有人報案佢就受理啦。即係好奇怪一個思想。道歉又點啫？道咗歉唔可以係假係咪？都可以啊，因為奧斯卡金像獎呢個頒獎典禮冇人睇啊嘛，而家再加上即係如果少少陰謀論啲去諗，會唔會係想喚醒翻一啲人嘅暴力記憶啊？我成日覺得真係好恐怖啊！究竟荷里活係咪真係一個顏色革命機器呢？現在咁多地方喺度打緊仗，喺度示威緊，即係你又喺度鼓吹我要守護家園呢，我就唔怕用暴力呢個訊息。最恐怖就係有一班人真係去接受，佢老婆咁樣俾人話，走上去冚佢一巴，咪算執到咯。即係咁，人哋用把口，你用隻手已經係錯啦。如果人哋用把口，阿 Will Smith 喺個台度只係講出佢最尾嗰句説話，咩唔好用你把口講我老婆個名，呢句説話其實已經夠型啦。即係已經有輿論啦。如果佢咁樣大嗌出聲，或者起身跳兩下、剝衫爆衫咁，唔一定要去做暴力㗎喎，係咪先？你有好多嘅方法可以去表述你嘅不滿，但係恐怖嘅就係唔知佢係咪因為荷里活或者叫做大家有睇過佢嘅電影，佢做開都係做英雄，一啲好勇敢、好正能量嘅角色嘅關係，所以呢。即係如果喺上邊嗰個唔係 Chris Rock 係 The Rock， 咁你話會點呢？個結局就係咪一樣呢？再講，如果上面嗰個係美國總統，即係好多嘢都會去左右到呢件事發生嘅嘛。如果係真嘅話，當然如果係假嘅話，傾掂晒數，咁就冇乜問題啦。不過我想主要帶出嘅就係點解咁奇怪一件咁嘅事？如果我無端端走去打黃毓民又好，或者一啲比較黑我憎嘅以前嗰班舊皇帝嘅人，咁會唔會我又係為咗保衛家園所以去打佢？我使唔使受到法律制裁呢？或者個輿論會點呢？真係好奇怪啦，成單嘢。今日大致上想分享係咁多啦，thank you晒咁多位，拜拜。